親愛嘅朋友，當約櫃由非利士人嗰邊返到以色列伯示麥嗰陣，本來好歡喜嘅人後嚟先驚覺，原來神嘅同在係咁聖潔，係唔可以輕慢嘅。佢哋發出一聲深深嘅嘆息，誰能在耶和華這聖潔的神面前侍立呢？聖經喺撒母耳記上6章20節輕輕咁同我哋講，誰能在耶和華這聖潔的神面前侍立呢？呢句唔係叫我哋驚，而係邀請我哋重新明白，他係愛我哋嘅父，亦係聖潔嘅主，我哋親近他，需要懷住真誠同敬畏嘅心。親愛嘅，今日等我哋學一種美麗嘅平衡，以細路嘅信靠走向他，又以聖徒嘅敬畏俯伏喺他面前，細聲同主講，主啊，求你教我，又愛你，又敬畏你。他必以恩慈擁抱你，等你喺他嘅同在入面安然站立。